今日想講下乜嘢叫真正原音，就以每個人記聲音去講一下。每個正常人都有自己記聲音，但點樣先係你自己真正記聲音呢？可能連歌星都唔知道㗎。點解？人記聲音係由聲帶記震動而產生記，震動記頻率就係你所發出記基音音高，然後靠口型、條脷同個鼻去幫助發出唔同記語音。除此之外，每個人記身體結構同埋腔體，包括口腔、胸腔、鼻腔、額竇，甚至肌肉、骨骼都會產生唔同記共鳴去將聲音放大。唔同記人會有唔同記泛音分佈，從而造成咗唔同記音色。所以每個人都有自己獨特記聲音音色。但係當你發出聲音記時候，無論係唱歌或說話嗰陣所聽到自己所發出記聲音，跟人哋聽到你發出記聲音係有所唔同記。因為自己聽到記聲音，除咗係由嘴巴經空氣傳送出嚟被耳仔所聽到之外，都會由身體組織同埋骨骼等固體甚至液體記內傳，送到耳仔同埋腦袋。所以自己所聽到記聲音就係由呢兩種內外傳送途徑加起來而造成記音色，而人哋所聽到記就只係簡單由空氣震動所傳送記音色。有冇朋友以前曾經試過將自己記歌聲或說話錄低，再重播嚟聽？好多人第一次聽到自己聲音重播記時候，都驚覺好似唔係自己記聲音咁，總係同自己由小認知記聲音有啲唔同，甚至有人覺得差別好大。呢個就係主要記原因。但你可能會問，咁樣重播出來所聽到記聲音，就係等於人哋所聽到我記聲音？理論上係，但嚴格上又唔係，因為呢啲聲音好可能係經過錄音器材、唔同記編碼解碼、信號處理轉換同埋播放器材記程序，先播放出嚟記。器材記優劣、音色記還原度，顯然同埋人哋真正直接用耳仔所聽到你直接發出記聲音都可能係有差異記。仲有一點就係，每個人記耳仔靈敏度、聽覺感受都會有所唔同。換句話講，點樣先至係你記真正聲音？視乎觀點與角度啦。所以人係從來唔知道自己真正發出嚟記聲音係點樣記，極其量都只係一種習慣上記認知。雖然音頻信號理論上係以物理量化記絕對客觀現象，但係聲音實際上又只係俾生物去感受記主觀認知，佢主要都係生物記相對世界標準裏面運作記。所以點樣先係你記絕對原聲音？絕對係相對記。